你可以睇到咧，真係唔係普通 townhouse 嘅感覺，非常之森林同埋好安靜嘅一個生活方式。有陣可能仲會有啲野生動物陪你一齊。呢個highlight 咧要落去地下室，你先可以感受到。不過我會叫一個 wind down room， 可以同埋你另一半咧喺呢度睇個電影，真係 popcorn 嚟嘅呢啲。Hello， 大家好，我係溫哥華地產經紀 Vicky 啊。嗱，今日咧睇我嘅背景咧，睇到有山有樹咧，知道咧我就離開咗市區啦。咁我而家咧就係位於高桂林 Burke Mountain 呢邊。咁今日咧同大家睇嘅呢個項目咧，係由著名開發商 Polygon 開發嘅叫 Partington Creek 嘅呢一個項目。咁今日咧同大家睇嘅 townhouse 咧有啲乜嘢咁筍或者係特別咧？就係因為咧我哋平時睇嘅 townhouse 咧，特別喺溫哥華市區啦，都係嗰啲有牆啦、又多樓梯啦、有窄嘅一啲 townhouse。但係今日咧，你睇到我今日睇嗰啲 townhouse 咧，間間都好似獨立屋嘅 size 咁樣啦，即係2000尺咁樣嗰啲咁大個 lot 嘅一啲 townhouse 啦，咁係非常之特別嘅，咁啊非常之適合一啲小家庭啦。咁呢邊咧就比較靜啲啦，亦都係安全啲，唔係 it's not for everyone， 因為個地區咧亦都係比較遠少少。但係咧，如果你想知道咧呢一個 townhouse 項目適唔適合你咧，咁就可以睇埋落去啦。咁今日咧同大家咧會同去睇下幾個 display home， 但係咧今日因為信息量比較多啲啦，我就會分上集同埋下集。咁今日咧先同大家去睇其中嘅一個示範單位。今日 Vicky 同大家介紹嘅一個筍盤咧，係由著名開發商 Polygon 打造嘅一個高品質 townhouse 項目。咁呢個 project 咧係位於高桂林 Burke Mountain 一個寧靜社區裏邊啊，係由148套聯排別墅組成啊，有3房同埋4房嘅選擇。咁今日咧 Vicky 想同大家介紹咧，就係佢哋 Gardena Series 裏邊其中一個大戶型啊。咁呢個單位咧係有4房4個半廁，再加娛樂室啊，總面積超過2600平方尺啊！嗱，平時咧見得嗰啲 townhouse 都係又窄又長又多樓梯，咁今日咧 Vicky 一於咧就帶你去睇一個超越傳統概念嘅選擇啊！睇下呢一款接近獨立屋尺寸嘅 townhouse 究竟會有幾唔同？今日咧先同大家去睇其中嘅一戶嘅 display home 啦，其實唔係 display home 嚟嘅，即係一個 completed 嘅屋嚟嘅，咁佢成個做晒 staging 啦，咁一入門口咧。呢個 townhome 呢個 floor plan 咧 G floor plan 咧就係一入門口就係一個客廳嘅單位啦。你可以睇到咧，真係唔係普通 townhouse 嘅感覺，因為咧真係好闊，真係好似 house 嘅感覺啦。咁一入門口，佢哋呢度咧係呢個單位嘅 corner unit 嚟嘅。咁佢哋睇到啦，兩面都有窗嚇，咁啊睇個非常之光猛嘅 layout 啦。咁呢度咧可以完全放張咁大嘅一個dining table 啦。咁呢度咧就係你嘅客廳位置啦。上次咧我同我個客嚟睇咧，呢邊咧居然可以睇到鹿啊！咁啊今日唔知有冇睇到鹿咧嚇。不過咧呢度就係一個非常之原始、非常之森林同埋好安靜嘅一個生活方式嚟嘅。咁呢度咧。可以睇到就係佢成個客廳嘅位置啦，咁啊好多面窗啦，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好。咁佢呢度咧就係佢嘅廚房啦，咁廚房咧係好大嘅廚房啦 ，L 型廚房再加 island， 咁佢哋咧呢個顏色咧處處咧都係 cabinets 嚟嘅 ，island 裏邊又有 island 裏邊又有櫃啦，嚇咁呢度咧全部都可以裝好多嘢啦，完全咧就係個 single house 嘅一個感覺。咁咧 through 個廚房咧呢度又可以行出去嗰個露台啦，個窗呢度行出去咧就可以通下風啦。咁咧食完嘢嘅時候，朝頭早咧死得好濕添。不過俾大家去感受一下係一個乜嘢嘅感覺啦。咁你喺呢度食你嘅早餐，對住咁樣嘅樹林。有陣可能仲會有啲野生動物陪你一齊食飯，唔知會唔會見到熊人咧喺呢度？即係同大家講啦，落雨就唔好出去坐啦，因為成條褲濕晒啦而家。不過咧，俾你哋感受一下咧，喺呢度住咧會係乜嘢嘅感覺？咁呢度咧，你可以睇到啦，就係佢嘅客廳廚房嘅位置。我覺得呢個唔係呢個單位嘅 highlight， 佢呢個highlight 咧要落去地下室，你先可以感受到。咁呢一個floor plan 咧，呢度會有一個 powder room 啦，咁就唔同大家去睇。咁呢度咧就係通去你嘅side by side 嘅一個 garage。咁驚喜咧就要通過呢一個樓梯行到去所謂嘅 rack room 啊。咩叫 rack room 咧？就係
可以算係一個俱樂部室啊！我唔知點樣用中文翻譯，不過我會叫一個 wind down room， 即係你做完一日即係好忙碌嘅工作咧，你可以一個人咧享受呢一個咁樣嘅空間，你可以同埋你另一半咧喺呢度睇個電影，真係 popcorn 嚟嘅呢啲啊！睇個電影。喺呢度，咁呢度咧同你做咗，你可以做一個 bar area 啦。咁最正咧就係嚟到呢一度有一個 wine room。咁當然啦，佢呢個只不過係做出嚟俾你感受一下，你可以咁樣去設計嘅。咁你可以將你中意飲酒嘅朋友咧，咁可以將你啲收藏品咧放喺依度啦。咁就屬於你自己嘅一個即係可以揀你嘅酒啊咁樣噶嘛，你享受嘅一個即係比較舒服嘅一個空間嚟。咁當然你想點樣打造都 OK。咁呢度咧就係佢 rec room 嘅其中嘅一部分。咁 through 呢個 rec room 咧，呢度咧佢算係一個 storage 啦。咁其實佢就係一個 boiler room 嚟嘅。咁你可以呢度再放啲雜物都好嘅。咁又係多一啲空間俾你啦。咁冇乜嘢好睇，咁但係想同你講下，即係有呢一個咁樣嘅 storage 嘅空間啦。咁呢度行翻出嚟咧，完全咧係一個好似 apartment 咁樣嘅感覺，即係成層咧有睡房啦，有廁所啦，就係冇廚房啫。咁呢度咧好似 office 嘅房啦。咁當然啦，你可以做睡房又 OK 嘅，或者係做你嘅 gym 啦，裝你啲 equipment 啊，yoga mat 啊放喺呢度都可以。咁我自己咧就中意嚟家呢個 office 嘅辦公啦，真係你可以睇下書啊，咁你或者係夜晚嘅時候，即係你係night owl 嘅，你要夜晚先做嘢嘅，咁你又唔想影響屋企人嘅話咧，呢度就 very good work from home space 啦。咁今日太陽都好好啦，雖然我哋而家喺 basement 咧，但係咧你可以睇到咧光線都係好足嘅。咁呢個咧係可以做一個睡房嘅，因為咧你可以睇到呢邊啦，佢都係有一個衣櫃嘅，咁你可以即係如果客人過嚟咧，當客人房又 OK。咁呢一層咧就係一個 rec room 嘅 space。我覺得咧呢間房最大嘅 highlight 你居然就係喺地下室，咁就係喺呢一度啦。咁我喺 basement 上翻嚟咧，咁我呢度就行上去2樓，因為頭先係負1樓，跟住1樓，咁我哋而家2樓咧就係去睡房嘅地方啦。咁呢度咧佢就會係有3間房啦。我想講咧 Polygon 真係好識打動人心啊，因為咧佢哋將嗰啲軟裝咧都做到好靚啊。咁我先入嚟主人房嚟睇下先啦。你睇下呢個主人房幾大，即係有半間房咧係可以吉，即係吉咗唔知放乜嘢嘅。咁啊，佢放咗張咁樣嘅凳仔啦。咁但係你可以睇到仲有好多好空嘅 space 嘅。咁啊，非常之大嘅一個睡房啦。咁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 walk-in closet 啦。咁呢啲咧全部都係整到好吸引啦，因為做晒佢話 display only， 咁當然啦，可以俾個 idea 你話，如果你真係搬入嚟，可以做啲乜嘢再 extra 嘅裝修啦。咁呢個就係一個walk-in closet。咁最中意咧就係呢一個，原來我 king size 床，呢個 king size 嘅廁所啊，咁有一個 shower 啦，有一個 bathtub， 同埋咧2個 double sink， 可以行幾多步先可以行完呢個1步2步3步4步。Anyway， you get my idea， 就係話呢一個廁所咧係非常之大嘅。咁啊 through 呢一個主人房啦，行過去咧就係2間其他嘅房啦。咁呢度咧就好似 townhouse 嘅感覺，所以呢個就係個townhouse 嗰啲 house 嘅感覺。佢係一個laundry room 啦。咁你啲衫如果係手洗嘅話咧，咁啊可以掛喺呢度晾。男仔最中意啦，呢度咧就有一個咁靚嘅一個 bedroom 啊。咁佢都亦係相當之大嘅，因為咧你可以睇到咧，佢都係可以做一個地方咧，係可以放一張書台嘅。如果我細路仔嘅時候有咁幸福就好啦。一個咁樣嘅主題房，仲可以瞓覺嘅時候睇電視。你而家啲細路仔係咪好幸福啊？咁呢個咧就係佢嘅 second bedroom 啦，亦都係有佢自己嘅一個套間嘅。咁套間咧就係一個咁樣嘅 shower 啦。咁再睇埋另外一間房。其實咧，我今次帶大家去睇樓咧，唔係睇你又係睇佢點樣去裝扮呢啲房，俾大家有啲裝修嘅 idea。咁呢個咧就係the other bedroom 啦。咁呢個咧佢就做得比較簡潔少少啦。咁咧就係有2個衣櫃嘅喺呢一邊，咁一邊一
個，亦都係有佢自己個套間啦。咁咧呢一個咧就係呢個單位嘅第2層啦。唔知今日大家鍾唔鍾意我帶你去睇嘅呢個 townhouse tour 咧？咁啊翻嚟呢個 presentation center 呢邊啦，就同大家去再講一啲比較 detail 嘅嘢啦。咁一開始嘅時候咧，就同大家講話我係位於 Coquitlam Burke Mountain 呢一邊啦。咁大家咧，我可以放個地址喺呢度啦，大家可以做下 research 啦。咁我哋其實咧就係位於高桂林一個比較遠啲嘅地方嚟嘅。咁就呢一邊嘅生活方式咧，就比較適合我覺得係家庭啦，有細路仔咁樣啦。咁啊喺呢邊咧就係一個比較安全啲嘅環境啦，比較靜少少。我哋而家咧就係喺呢一個地方啦，即係 Burke Mountain 呢個地方啦。咁睇到上邊咧都係好多樹圍住嘅。咁呢邊咧，如果你要去買餸啊食嘢咧，就係去 Coquitlam Centre 啦。咁啊大概15分鐘車程。咁啊住喺呢邊咧，你預咗係一定要開車㗎啦，因為就係遠少少啦。咁如果你想去 Metro Town 咧，大概而家即係唔係好有 traffic， 咁亦都係要40至45分鐘左右。咁呢樣嘢咧，如果你要購買呢度咧，都係要 take into consideration 嘅。咁啊，同大家去講下價格啦。咁啊，呢度咧就係佢哋而家有嘅一個 unit。咁你睇到咧，佢哋都黐晒貼紙啦，so。咁當然咧，仲有幾個單位咧係 available 嘅。咁梗係 available 啦。如果唔係 available，我帶大家嚟睇乜嘢咧？咁我哋頭先睇嗰個咧。G plan 咧，佢係有少少似呢一種 side by side townhouse 嘅一種感覺啦 ，corner 嘅4房加 recreation room 再加 flex 嘅一個單位，咁4個半次啦，咁佢係其實係一個 house 嘅 size 嚟嘅，室內面積咧係2640尺啊，咁佢而家咧叫價就係1628000啦，咁佢而家咧嗰啲單位咧已經係陸續係成交㗎啦，咁佢哋就話係 summer to fall 咁樣會一啲會繼續成交，咁咧如果你想係買喺呢度嘅話咧，如果你係諗住話3到6個月咧就要搬入嚟嘅話咧，咁呢個項目咧就可能比較適合你啦。OK， 我諗我講晒啦，冇 miss 任何嘅信息啦，咁啊多謝大家嘅收睇，我係溫哥華地產經紀 Vicky， 拜拜。下一集咧會同大家去睇另外一個 floor plan， 就係叫 D floor plan， 因為今日啲信息量咧真係比較大，咁所以咧我會分上集同下集。咁下一期咧會同大家去睇下佢哋個 D floor plan， 有啲乜嘢其他嘅驚喜。咁今一集咧就先係咁樣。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我係溫哥華地產經紀 Vicky， 拜拜。